好，大家好，我係 Raymond。咁今日呢條片咧，我就介紹咗我身邊呢位靚仔先，咁就華夏基金嘅代表 Chris。咁相信好多嘅聽眾或者好多人睇片都已經認識佢噶啦。咁點解今日請佢上嚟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咁嚟到而家第四季啦。咁無論係港股又好，美股又好咧，其實今年兩邊嘅股市其實都相對上算係做得唔錯啦。咁尤其是係兩邊嘅股市都有各自有一啲 high beta 嘅股票，亦都係自然就係做得比個股市更加好。咁嚟到呢個時候啦，咁我諗對於好多投資者嚟講，咁睇緊可能我哋譬如第四季美股嗰邊，咁佢有自己嘅問題，咁就可能我哋睇得都相對上係中性啲嘅。咁港股啦，我哋亦都見到最近有啲資金流動係可能去翻啲比較防守性啊或者低 beta 啲嘅板塊。咁我諗好多嘅投資者都係有一個相同嘅煩惱。咁究竟有啲咩資產可以喺呢個時候適合去嘗試咁降低呢個組合嘅 beta 咧？咁我哋今日請阿 Chris 過嚟咧，就係等佢去介紹俾我哋聽，話俾我哋聽有啲咩好嘅 ETF 可能咧就會比較啱呢個市況啦。係啊，咁如果係講咧，今年嘅港股情況其實好明顯就係一係大家買高成長股，一係就係買高息股啦。咁呢個嘅啞鈴策略啦。咁而家去到呢一刻啊，咁其實個市依然係幾唔錯嘅。咁但係有好多風險啦，譬如話中美嘅關係啊，或者係大家會擔心滬深300嗰個第三個季度嘅盈利增長咧，係咪可以好似第二季咁交到貨啦？咁所以呢一刻咧，咁我哋覺得就係買一啲高息股為主比較好嘅。咁如果係我哋華夏基金新出嘅高息股 ETF 啦，3145佢有3個特色嘅。咁第一個特色就係個月派息啦，咁每個月嘅第3個星期三去派息，咁而且咧我哋可以派到8厘息，每一年咧係最少派8厘息，個月派息啦。咁第二個特色就係咧，我哋呢隻3145咧就買亞洲股嘅，咁我哋嘅彭博分析師啦，咁入邊係將全國亞洲大型同埋中型嘅公司啦，咁每個公司都有最少3個分析師咧去計到下一年會派幾高息，咁所以大家就唔會話好擔心，就係會有個問題就係，你買咗一啲就係因為股價跌咗而派高股息嘅公司啊。咁第三個特色就係咧，我哋除咗要係派高股息之外啦，咁我哋亦都要確保呢間公司係賺錢嘅，先至可以幫大家嘅股價咧去賺到錢啦。咁所以咧，我哋3145除咗就係話高股息，個月派息同埋派最少8厘息之外咧，咁入邊亦都係獨家係加入咗一個 ROE 同埋低槓桿功能嘅。咁所以呢隻3145咧，大家買高息股嘅時間咧，基本上可以由我哋華夏基金幫大家去每個季度去調倉，咁而且咧可以派到8厘息。咁呢個就係大家如果係買高成長股，唔知道賺咗錢啦，想 take profit 啦，唔知買咩嘅話咧，咁3145就可以大家嘅選擇啦。咁你講亞洲股啦，咁即係自然就係有亞洲區內好多唔同嘅市場啦。咁而家暫時呢個組合上邊嗰個分佈係點樣喺唔同國家度？係啦，咁我哋就香港嘅股票有揸啦，咁另外我哋印尼都有揸，泰國都係有嘅，咁韓國都有嘅。咁我哋就希望將成個亞洲入邊就係比較上優質而且高息嘅公司咧，就可以擺落呢隻 ETF 入邊。咁因為如果大家淨係將自己嘅焦點擺喺港股市場入邊咧，咁你又買港股 ETF 又買港股咧，咁入邊嘅相關性就會好大。咁如果係大家買啲亞洲股嘅高息股，再買翻啲香港港股做一個個股嘅一個配置嘅話咧，咁呢個就可以一個比較均衡啲嘅組合啦。明白。好啦，咁講起派息嘅 ETF，咁好多人就擔心，喂，其實嗰個息會唔會喺個本度搣出嚟？咁而家個組合入邊，大約嗰個派息率又係點樣咧？淨係計啲股票嘅話，係啊，因為我哋加咗就係個股票嗰個分析師入邊嗰個預測個派息率嘅個功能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過去3年嘅派息率咧，大概都係喺9厘到10厘左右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嘅目標最少派8厘息嘅話咧，咁呢個亦都係唔會從本金入邊派出嚟，咁淨係會係我哋收到幾多息咁派翻俾你嘅，唔會就係從你嘅本金入邊派翻俾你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呢件事啦。OK， 好，咁第一條片咧就先唔該晒 Chris 我呢度先。咁我知道咧，如果講起華夏基金咧，其實好多投資者亦都會諗起佢哋另外一啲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產品，咁就係同一啲加密貨幣相關嘅。咁呢個咧我就留翻喺第二條片再同大家去講解啦。